講咧就係車房門，好多時係買一個新嘅樓或者二手樓嘅時候咧，你相對了解維修嘅好啲啊，定係買一個新嘅車房門咧會好啲噶啦。今日我哋嚟一間咧就係加拿大製造嘅車房門。後邊咧有唔同嘅材料，而佢哋嘅主要咧就係叫做鍍鋅鋼板咧，係一個防鏽嘅系統嚟噶啦。然後咧再加埋佢嘅中間有個保溫層，然後佢最緊要咧佢可以交一啲唔同嘅玻璃。由我哋通常噶啦，價錢裏邊咧係咪係一個比起傳統嘅木嘅製造嘅時候咧，佢嘅性價比高唔高咧？我哋先睇睇片，然後講完咗之後咧，後邊係片尾嘅時咧個價錢咧係令到你直銷價嘅價錢咧，可以令你覺得咧係唔使諗啦，冇維修啊，即刻去買個新噶啦。所以我哋呢邊咧係可以由開始訂貨到最後送你屋企嘅時間咧，係比其他咧更加快捷、更加完善嘅。我哋因為呢邊咧係原廠咧幫你去辦訂做，所以咧喺貨存量同埋質量咧，佢哋自己咧就已經係一個把持住一個好好嘅、好高嘅標準。就係咧車房嘅保溫棉係中間嗰份嘢噶啦，好硬嘅其實係，人哋話好腍噃，一揸上手好硬嘅，然後咧令到佢哋咧兩層咧鋼板夾埋中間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嗰個防耐性咧，同埋佢平時嘅堅固度咧係十足嘅。我最初以為好軟腍腍，口話佢咧好硬好硬，好輕但好硬好硬。塊鋼咧面嗰邊咧就屈咗喺度嘅咁嘅形狀啦，咁基本上咧係一塊整出嚟嘅，所以中間嗰啲嘢係唔會入水噶啦，防曬水噶啦。然後後邊嗰塊鋼板咧喺後邊，而中間咧會夾咗一層咧保溫棉，咁所以咧一整佢出嚟嘅時候咧係比較輕啲，同埋最緊要咧喺加拿大嘅溫差裏邊咁高嘅地方咧，兩邊嘅溫度高或者低嘅時候咧都好合適用，尤其是啲雪黐住車房嘅時候咧都唔會生鏽。咁我哋喺呢啲鍍鋅鋼板咧，連啲紋路咧都印咗上去，佢可以配搭嘅磨砂又得，或者玻璃咧可以絲膚咁樣嘅，咁可以高層少少咧，令到成個車房咧都陽光咧會好啲。由我哋呢啲有唔同嘅顏色嘅選擇，咁我哋嗰陣時睇過啦。咁其實因為咧加拿大嘅溫差好大嘅，咁但係喺呢一種咧喺鍍鋅鋼板裏邊咧，佢整出嚟咧嗰時問咗，咁佢係防水系統啦、保溫啦，同埋咧佢唔會生鏽咧，呢幾樣嘢都係好高嘅標準嚟㗎啦。咁所以一對門咧，佢有 warranty 同埋我哋用咧係預許一個15年咧可以要用嘅時間嚟嘅。咁啊咁大個門咧，我哋講緊嘅單車房咧由1000零蚊開始㗎啦，跟住然後咧雙車房咧都係講緊咧係2000出頭啫。咁我哋呢啲係講埋係包埋係安裝嘅費用㗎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，同我哋聯絡。